曾披起風沙，笑看每個在地上爬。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瀟瀟灑灑抱緊我吧，疾呼吧，飛吧，放無風沙。春芬啊，呢當歸同鹿茸係俾你補身㗎，有咗喜要多啲煮嚟食先得啊！明寶你真係有我心。世事無常，是禍是福，有邊個料得到啊？你而家粗心大細，唔好話自己都顧下個肚啊！諗得多只會傷神，今日何必呢？近日我只喺度諗，點解我哋硬係要將人分好同壞？我又為何曾唔係覺得桂蘭姐為人囂張刻薄啊？但係事實係佢有關心我，又有關心呢頭家，而結果係天從人願，一係天公冇眼，我真係唔識分。燕少奶奶，你嚟咗啦！陳當家，婆婆，佢哋又係嘅，連杯茶都冇嚟招呼你嘅。不必啦。我都差啲唔記得咗添，我整咗啲糕點啊，攞俾你試下。咁我唔客氣咯喎。燕少奶奶請坐。自從桂蘭過身之後，春芬佢一直都悶悶不樂。燕少奶奶有時間嘅就多啲嚟陪春芬傾下偈，開解下佢啦。春芬係我嚴家鋪唯一嘅朋友，我一定會好咁睇住佢。難得春芬有你呢個朋友，確實係佢福氣啊！可能我咁講會有啲刻薄，不過桂蘭去得咁及時，呢啲和尚又唔係宋家福氣啊！陳當家，有一件事我好希望你可以坦坦白白咁同我講，唔知係咩事咧？桂蘭究竟點死㗎？桂蘭一直有病喺身，當晚舊病復發，一時喘唔過氣，先至會不幸過身嘅啫。就係咁簡單？當然係啦。如果唔係嘅話，嚴少奶奶，你覺得仲有啲咩原因呢？我只係怕有人驚春芬個肚嘅秘密會暴露而多生事端啫。嚴少奶奶嘅説話未免係太重啦。冇錯，桂蘭生前嘅時候好多嘴，但係跟咗我咁耐，我視佢就好似一家人咁。試問我又點會俾其他人加害於佢呢？更何況而家我哋都係坐埋一條船啊！我嘅説話，嚴少奶奶你應該相信至係啊！如果我唔係要顧及春芬嘅感受，我根本就唔想搭上你哋條船。總之你記住，事到如今，桂蘭點死都好，你哋都要好好咁對春芬，否則唔好怪我反面唔認人。春芬佢仔乸對我哋嚟講都好重要，即使冇嚴少奶奶嘅教導，我哋都會對佢如珠如寶咁對待嘅。係啦，嚴少奶奶，我諗你都知道，遲啲祭祖嘅時候，我會正式叫東陽替代我做當家呢一個位。可惜嚴老闆佢一直都……你唔使講，件事唔係我唔想幫你，不過你都知萬禧份人係點，你估我説話可以左右到佢咩？呢層我當然明白，我亦唔敢要嚴少奶奶為難。不過我諗你應該知道，嚴老爺係幾時出門㗎？嗬？我老爺。咦，大爺，點解你淨係食菜嘅？嚟啊，食嚿肉啊！菩薩講過，殺生係會折福折壽，我淨係食菜得㗎。點解大爺突然間有咁嘅想法嘅？宋家男丁單薄，唔及時積翻啲福，你又點可以為婆婆生翻個男孫呢？食飯啦。係啊，一陣間食完飯，我會搬啲被鋪過嚟陪你瞓。你過嚟陪我？你有咗新人，起居飲食點都唔方便。其實都唔使啦，我哋大家住埋同一間屋，無論東陽又好，婆婆又好，邊個有事點會話冇照應喎？何況我啱啱先有新人，我識得照顧自己㗎啦。做乜我揾班咗你都唔為意㗎？大肚婆用班口食飯唔吉利啊！點解你咁大意？我平時都係咁用㗎喎。今時亂同往日啊！你知唔知你個肚到東陽對我哋宋家幾咁重要？我哋全家上上下咁為你救你，盡盡一切啊！你咁唔愛惜你自己，我同你換咗佢。
陽，佢係你哋嘅長房長子，由佢擔任當家係理所當然嘅。只不過，除非連老爺你都唔高興我家東陽做當家，咁我趙玉亦唔敢再口硬相求落去啦。李俊嫂，你言重，呢件事可以分幾頭嚟講。第一，我對東陽嘅為人係並冇偏見。第二，你哋宋族選當家係你哋族中嘅家事，我哋呢啲旁人亦都唔到我哋指指點點。第三，萬禧雖然係嚴家嘅老闆，佢講嘅一句說話或者佢嘅立場都可以幫到阿東陽一把。不過我呢副老骨頭呢，早就已經退咗落嚟。呢件事我管唔着。嚴老爺今日能夠過清閒嘅日子，乃係嚴老爺嘅福氣。但係嚴老爺畢竟係嚴老闆嘅阿爹，有老爺子一句勝過我哋百句。嚴老爺，你念在昔日與先夫離信，乃係投契嘅平輩兄弟，今日就幫我哋長房呢一個大忙啦。李順嫂，你何必行咁大嘅禮呢？你俾啲時間我翻去諗下先，好嗎？阿爹，係萬禧啊！就嚟啊！阿爹，你揾我有事啊？係宋族祖先生忌嘅日子就快到啦，係咪？姓宋嘅有打算喺祭祖當日另推舉新當家。阿爹，你對呢件事有意見？我的確有自己嘅諗法，不過喺我未講之前，我想聽下你嘅睇法係點。本來我想幫宋離貴取代長房嘅，但係呢個人貪得無厭，而宋族人又對佢諸多不滿，所以我覺得佢難成大器。咁即係話你另外有一個人選呢？講到尾，宋族當中，焦玉就最懂得人情世故，處事最圓滑。今次我拉佢落馬，只不過想挫挫佢嘅銳氣啫。你想佢喺呢個位嗰度再坐落去？就算係咁，都只不過係權宜之計。始終蛇無頭不行，宋族咁大族人，點都要揾個醜人代出頭嘅。不過睇起上嚟咧，佢哋係想佢哋個仔出嚟做醜人多啲嘅。佢今日仲嚟揾過我，希望我勸下你，等你俾佢哋嘅長房長子宋東陽嚟做呢個新當家。阿爹，你唔係打算幫宋東陽講好説話係咪？點會呢？阿爹就算係再老，都唔至於係老糊塗。你唔中意宋東陽呢個人，唔通我唔知咩？其實何止係宋東陽嘅，宋家長房呢一族，其實係同出一個種。宋離信呢個人啊，佢點樣教佢啲老婆仔女我就唔知，但係宋離信呢一份人，佢個本質我又點會唔知啫？當年我哋既係平輩，又係各自長房當家，人前人後，大家都以為我哋嘅交情係非常之深厚。其實只係我好修養嘅。宋離信呢一個人，心術不正，自私自利，做當家處事不正，做丈夫始亂終棄，窮心未盡，色心又起，修身齊家冇一樣嘢做得到。阿爹正話，只係擔心你心軟，俾佢個仔去做呢一個新當家嘅。阿爹嘅説話，我明白嘅。宋離貴呢個人固然唔可以寄望，但係焦玉
佢上次公然咁頂撞你，如果你俾佢坐上去掌權，都唔見得係一個好嘅下台階。嗱，反而佢哋嘅小輩宋世民，你可以考慮下。宋世民，呢個人雖然輩分係輕啲，但係佢嘅人心頭唔高，人又簡單，容易駕馭，呢一點先至係最重要。嚴老闆，嚴老闆咁啱啊！知嚴老闆今晚得唔得閒呢？咩事？阿冇，上次咧，犬兒拜祭祖先，德宏嚴老闆能夠賞面渡河，所以世民咧今日無論如何都要請嚴老闆食翻餐好，當係回禮啊！不必客氣啦，我好忙，冇時間，真係。唔係啊，嚴老闆，其實食飯其次嘅啫。世民咧為嚴家鋪諗咗好多日後發展嘅宏圖大計啊！如果嚴老闆能夠賞面，聽下世民嘅意見，世民日後一定得益不淺。宋少爺，你抬舉啦！如果他日真係有啲咩宏圖大計嘅話，你一定會俾我知嘅。唔好意思。咁嚴老闆慢行啦，下次再傾過啊！係邊個送禮嚟啊？老闆，係宋世民少爺派人送禮嚟俾老闆同少奶㗎。翻咗嚟啦。嗰班姓宋嘅為咗做當家，一個二個走嚟向我阿諛奉承，就連嗰個唔長進嘅宋世民啊，都喺度痴心妄想，即係一個大笑話。阿靜啊，出去斟啲茶入嚟啊！係少奶。咁喺你心目中，你有冇諗過由邊個做宋族嘅當家？唔係連你都收咗唔知邊個嘅禮物，又同邊個講好説話係咪啊？我確係有好多説話要幫人講，但係唔係因為我收咗好處，以事論事，將心比心。事實上，我亦見你因為呢個問題而煩惱，旁觀者清。我俾多個意見，你要好再考慮。夠啦，唔好再講啦！呢幾日嚟已經有好多人因為由邊個做宋族當家嘅事嚟煩我。我嚴萬興有我嘅主見，你哋一個二個越係以為區區幾句説話可以影響到我，亦即係越係以為我係一個窩囊廢。我點會咁諗？總言之，選宋族當家嘅事係男人嘅事，你唔使擔心我，亦都少出聲。喂，啲垃圾梗係掃出㗎嘛，邊有掃入㗎？掃乾淨啲啦，唔係點拜啊大伯啊！哎，當家，時候都差唔多，不如我哋開始啦。等多陣啦。今日係大哥嘅生忌，佢係長房大伯，你向佢上香嘅紙紮會零舍多啊。儀式時間會好長，我恐防會誤咗吉時啫。五叔講得啱，我都唔想誤咗拜阿爹嘅吉時。我哋姓宋嘅祭祖同推選當家，係我哋姓宋嘅事，姓嚴嘅唔嚟咪由得佢咯。當中嘅道理你好清楚㗎，俾啲耐性，再等多陣啦。姓嚴嘅嚟唔嚟，大家心中有數啦。我就唔信我哋姓宋嘅子弟自己就唔可以揸主意。時辰到啦，上香啦！我有一件好重要嘅事要同大家宣佈，長房大哥早年突然身故，離順嫂臨危受命執掌當家呢個職位好耐。咁多年來佢真係好辛苦，而今大嫂佢深思熟慮之後，佢認為呢個職位應該交翻俾宋家長房嘅長子宋東陽做，所以從今日開始，宋東陽就係我哋宋族嘅新當家。俾東陽做當家，人哋嚴老闆點睇先？係啊，係啊！選宋族嘅當家係我哋宋族嘅事。如果各位叔伯兄弟信唔過東陽，齊聲反對，我宋東陽就心甘命抵退翻落嚟。若然姓宋嘅人同意嘅，出邊嘅人點睇，同我哋有咩關係啊？說話就唔係咁講啦，做我哋當家要幫我哋出頭。春秋兩季都有問嚴老闆攞錢嘅，如果嚴老闆信唔過佢，刻意為難，到時損失嗰個會係邊個？咪我哋。
總之選當家嘅事咧，第日先再講啦。各位叔伯兄弟，細民先行告辭，反正留喺度都無謂噶啦，不如翻去瞓覺。真係抱歉啦，唔係吉時已過啦嘛。嚴老闆上面啊！利信叔係我嘅長輩，我哋做後輩嘅當然要盡啲心意啦。況且今日係東陽兄你接任新當家，我點都要嚟賀一賀你嘅。呢度啲禮物，少少心意。多謝。嘿，難得嚴老闆都上面，咁就一齊嚟賀下東陽做我哋嘅新當家啦！你哋話係咪啊？我知你肚餓，我特登整咗水餃，慢慢食。明寶啊，我有句説話同你講，你過嚟。呢番説話你聽落未必會高興。今日我喺祠堂支持宋東陽做宋族當家，並唔係因為睇在你嘅情面份上而咁做。我明嘅，我嘅説話你係點會聽啦？不過知道早兩日你同老爺傾過，先係咁嘅決定啫。冇錯，阿爹係勸過我，但係佢冇勸我支持宋東陽。喺佢眼裏邊，宋族長房根本就唔應該做當家。所以你就特登誤逆老爺嘅意思，反而去支持一個你完全唔信任嘅人去做宋族當家。阿爹嘅睇法唔一定係我嘅睇法，當中嘅道理你唔會明，亦唔需要明。我寧願你係真心真意相信東陽有咁嘅能力去幫你睇住宋氏一族，而唔寧願你係逞強鬥氣啊！萬禧啊，點解你每一次都係一意孤行與人為敵嘅咧？嚴家鋪咁大，你唔可以單憑你一個人嘅能力就可以翻手為民、覆手為雨㗎。夠啦！你只係代替我商議，去聽我聽唔到嘅説話。我個心諗緊乜嘢，唔一定下下要你知得明白。我唔肚餓，攞返出去。我只想交代清楚啲嘢，我唔阻你太耐。你又交代啲乜嘢？隻貓揾唔到，我都查過，最多我值10幾個大洋，我一定還翻俾你嘅。你唔覺得煩嘅咩？問題係由你開出嘅，而家我做唔到，但係我唔希望有話柄俾你揸手。你以為我嚴萬禧真係有心情同你意氣相爭咁鬥落去咩？講到欠人嘅本事，我宋東升遠不及你。你哋宋家嘅子弟，一個比一個更加不知所謂。行啦！點解你會咁多錢嘅？啲錢我將嚴萬禧匹馬賣咗攞翻嚟嘅，你收埋先。你原來一早揾到匹馬，咁點解你唔同佢講啫？因為如果唔係咁，我再點可以繼續欠佢一個人情，繼續留喺佢身邊？我以為你真係同佢鬥氣嘅咋，我仲以為你冇晒辦法㗎。嚴萬禧要對付佢，一定要有耐性。如果你面前扮好人，冇人得到佢信任㗎。你越扮，佢就越唔信。但相反，繼續同你鬥氣嘅話，我就越有機會令佢欠我更多。到時佢冇可能將我收喺佢旗下。嚴萬禧欠你家姐嘅，我向你保證，佢還翻俾你，絕對唔止咁少。姓宋嘅咁樣做根本就係唔啱，係啦，宋家係開煙花廠啊，擺
定搶我哋嚴家嘅飯碗㗎啦，都唔明阿嚴老闆會應承佢嘅。仲使講？佢梗係俾個寡婦迷惑啦，唔係老闆點會肯俾個當家位佢個仔坐啊？你哋亂講乜嘢啊？老闆始終係我哋族長嚟㗎。國基叔啊，之前咪謠傳老闆同招私通嘅，係咪謠言至於智者大家心知肚明啦？冇錯啦，一直以嚟老闆今日最用緊聖送呢班大懶蟲。國基叔，今次係點都要為我出頭，向嚴老闆討翻個公道。往日東陽冇錯，的確係有用宋族名義開煙花炮仗廠嘅諗法。不過自從佢做咗當家之後，佢對我嘅説話一直都係言聽計從，早已經唔敢有呢一個妄想。更何況而家唔單止係嚴家嘅人，因為呢一件事對老闆你不滿，就連我哋宋家嘅人都怕老闆你會將佢哋應得嘅錢扣起嚟俾東陽佢開煙花廠，而對東陽佢怨聲載道。試問東陽又點會蠢到自把自為、私自張揚呢？所以老闆，你千祈唔好誤會，謠言係東陽所傳。佢唔咁做，但係咁唔表示嗰啲好兄弟唔會咁諗。郭基叔，你唔去問清楚嚴老闆，我哋大家個心都唔舒服。唔係咯，郭基叔，你開句聲，我哋一定企喺你嗰邊㗎。係啦，你問清楚佢啦，郭基叔。就當我相信宋東陽唔係故意將呢一件事傳出去，但你敢唔敢好肯定咁話俾我知，佢冇將呢一個想法向第二個人提過？明鳳，你幫我叫陳掌櫃入嚟，我要佢立即請一個人翻嚟。就算呢件事真係宋東升做嘅，你咁樣請佢翻嚟，亦未必問出個明白啊！喺呢個時候，你認為我會嘥啲咁嘅時間咩？造謠嘅人之所以有所恃，就因為謠言已經蠱惑人心。而我就偏偏要證明俾呢一種人睇，人言可畏。而我嚴萬希偏偏就唔怕。國基啊！小翠，你喺度做咩啊？我哋商討緊大事啊！你過嚟先啦。頭先陳長官佢過咗嚟屋企，夾硬帶走咗婆婆翻去啊！梁琛，國基，你都嚟咗啦！你睇下嚴老闆對我幾好，幾多嘢俾我食啊！今日叫我喺度過夜，快啲食嘅，食嘢。請坐。老闆，如果你咁樣做係因為以為近日坊間對你嘅傳聞係由我散佈嘅，咁你就搞錯晒啦！我知道呢件事與你無關。既然你知道，點解帶我娘親嚟呢度啊？嚴家嘅子侄同吉慶堂嘅工人一向都好聽你嘅説話。我想郭基叔你幫我諗一個辦法，好好咁解釋一下。總之，我聽朝翻到吉慶堂，唔想再聽到有任何流言蜚語。如果個流言係確實嘅，就算我再大嘅本事，亦都冇可能撳得住佢哋把口㗎。乜連你都相信我會俾宋家開辦煙花廠呢個咁荒謬嘅講法？再荒謬嘅事，老闆你近日都做咗唔少啦。我仲以為郭基叔你係一個識時務嘅人添。你先係俾個奸夫宋東升留喺山上面，再俾個淫婦阿爹茅土兩父女留低幫你開井。老闆，你似乎事事都係以宋家利益為先喎。試問咁嘅流言，大家又點會唔相信啊？郭基叔，今次嚟我係要你聽我説話吩咐，唔係倒翻轉頭由你去教訓我。我唔會認為你對我係忠誠忠心，我亦都唔相信你可以以事論事、持平公正。我買你只不過你係一個孝子，你想你娘親今晚過後可以平平安安，就聽我嘅意思照做。到頭嚟莫講話其他子侄，就講你，你就算個心點唔舒服，都唔係一件咩大不了嘅事情。茶都沖到淡晒啦，我以為你今晚唔翻嚟添。你派咁多人圍住我哋屋企，算咩意思啊？我只係想問下大叔打井嘅事啫，錢我預咗俾啦，唔係嚟問下都唔得啊！我已經喺天燈台附近揾到地下水脈，井口已經打咗石砌好多。水質咧？
天敦台位置高，水質必定夠澈夠甜。咁如今見到水未啊？今次水源豐富，但位置較深，10尺都未見水。 5石尺之內必定有收穫。時間呢？我諗要過幾個月。咁耐？夠啦！你今日嚟呢度就來撚個老人家？我唔係留難，我只不過想幫佢計清咗條數啫。我應承你，如果完工之後人工係5個大洋，依家50尺井，你只係做得10尺功夫，我就計你2成，大家均均真真。 你收錢之後，就同佢離開我嚴家鋪。姓嚴嗰度啊，就係話我哋冇用睇小我哋，咁佢哋有咩用啊？我遲早俾啲顏色佢哋睇噶。嚴萬禧點會信阿東陽㗎？你知乜嘢啊？呢啲根本就係姓嚴嘅一個陰謀。姓嚴佢哋啊，一直以嚟都想借啲煙唔俾錢我哋㗎啦，係唔知點解東陽佢咁蠢，開到口話要自己做生意。嚴萬禧仲唔借呢個機會嚟呃佢咩？講得好聽就話合資啫，到頭來係賺係蝕，有邊個知啊？ 總之一句講晒，姓嚴嘅冇個好人。你講咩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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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講咩姓嚴啊？咩啊？我話緊你哋姓嚴，冇個好人咁點啊？劉艷明我傳出去嘅，我冇時間同你講道理，都冇需要同你講道理。今次嘅流言係咪你傳出嚟？我全部都算到喺你頭上。只要你2個火頭離開我嚴家鋪，我就有方法平息民憤。大叔，我諗你都唔想見到我哋2族人嘈個翻天覆地嘅。嚴萬禧，嚴老闆，如果要走話，都係我哋兩父離，同東征無關。麻大叔啊，呢種人。 想問條卑躬屈膝啫，如果嚴家鋪搞唔掂，係佢冇本事，就推喺我哋身上。我宋世民會驚你嘅，夠膽打我！打你！三更半夜喺度嘈喧巴閉，世民你冤咩啫？要怪嘅就怪自己嘅當家唔化，怪咗邊個啊？要睇你4個揸住樽酒夜媽媽嚟祠堂飲酒，成何體統啊？仲唔同我早啲攬翻去，早啲瞓啊！今次我俾面唔叔公，唔同你計。 不過下次我一定同你算賬。先禮而後兵，從來都唔係我嚴萬禧嘅風格。萬禧，萬禧，東升係東陽嘅好兄弟，你就當我俾面東陽放過佢咯。不如我哋翻去先啦。邊個叫你喺度自把自為啊？你翻去。今次你衝動嘅真啊，不如我哋翻去先再講啦，好冇？你同我躝翻去。老闆，你翻去呢個嘉應堂啊！姓宋嘅嚟咗好多人話攞人喎。攞咩人啊？聽講話宋世民俾我哋姓嚴嘅打咗重傷。 佢哋要郭基叔俾個交代喎。快出嚟啊！快啲出嚟啊！快出嚟！出嚟啊！宋低佢！嘈咗咁耐，嘈夠未啊？你隻縮頭烏龜又縮夠未啊？你夠膽打斷世民隻手，你唔夠膽企出嚟影？廢話！你哋個宋世民成撩事鬥非，佢俾人打關我咩事啊？就係因為世民尋晚撩到你，所以你鬼鬼祟祟打成佢咁。你估我哋睇唔出啊？係嘅話，你叫佢出嚟同我對質。 你夜媽媽落手啊，都係唔想認得你啫。你而家梗係聲大大啦。你哋班人簡直橫蠻無理。我話你哋砌事交邊啊！你講乜嘢啊？走啊！你哋1個2個咁樣抖抖條，仲喺度生事。有啲乜嘢嘅，大家就應該翻祠堂明明白白咁講清楚。喧嘩嘈吵，成何體統啊！你哋如果仲當我係當家，而家就即刻翻屋企。講得好啊！當日我哋認你做當家，都係因為嚴萬禧睇你咋。 而家姓嚴嘅包庇親族，所以我哋指責，我哋連佢都唔服啊！何況你？我哋捉人翻去，跟佢翻去。老闆，老闆，你哋有説話嘅，打嚟同我講。你恃住有槍啫嘛！我哋唔驚你噶，我哋人多啊！係啊！我唔係要你俾邊個。 我哋呢就講道理，世民究竟俾邊個打？講到尾要拉要鎖，就一定要有證據。我哋姓宋嘅書香世代，佢哋姓嚴嘅，當年唔係靠我哋祖先出手，佢哋會有今日。呢班咁嘅粗人，你要我同佢講證據？計我話，我哋嘅太公嘅靈位同佢哋擺埋同一個祠堂啊，根本就係屈就。冇錯啦，聽日就係16，一於將太公嘅靈位搬走，我哋自己起嗰間。係啊，冇所謂，反正我哋都唔稀罕。好，一於搬祠堂。 不過我哋唔好便宜我呢班衰人，當然收葺，我哋都出咗唔少錢嘅，日月拆埋啲流離眼走。老闆，宋當家，你冇本事教你嘅宋家子侄，就唔好怪我強出頭。你開咗啲槍之後，真係冇得翻轉頭。
係姓嚴嘅好嘢，你哋放長雙眼睇住，我聽日一定嚟拆你祠堂，一住嚟啊你哋！阿爹係萬希啊！阿谷，誒，老闆。老爺咧？哦，老爺今朝一早出咗去放白鴿啊嘛。今朝一早？係啊。冇嘢啦。哦。老爺啊，我哋今朝出嚟嗰時咧，冇事先同老闆講聲，怕唔怕佢有事揾你嗰時揾你唔到啊？唉，佢貴為嚴老闆，只有其他人有事走去求佢嘅啫，點會話佢有事走去求其他人嘅咧？如果佢真係有咁嘅需要咧，咁佢真係要首先諗清楚，佢呢個嚴老闆應該點樣做落去啦。呢啲鴿咧買翻嚟唔夠10日，都未養熟。今日突然放我哋出嚟，我怕佢哋唔曉翻嚟喎。曉翻嚟嘅，自然一定會翻嚟。如果中意行自己嗰條路嘅，就算你養佢幾多日、幾多年，佢都一定唔會翻。原來琴晚東星大哥嗰邊發生咗咁大件事啊！大件事嘅都邊及得上宋世民俾人打斷手啊！就因為而家個個都係話我哋國基叔出手打人，為咗呢個祠堂要拆要留，一定要大打出手。事到如今，唔係單單一個宋東升就可擺平到成件事。件事點解要搞成咁？男人就係咁噶啦，講錢講權，亦不及講面子。佢哋要打要殺，我哋阻唔住。既然係與我哋無關，我哋無需要替佢哋擔心。喂，做咩啊？祠堂俾你入㗎，快同我躝啊！邊個咁斗膽叫我哋躝啊？邱明，點可以咁樣同嚴少奶奶、宋少奶講嘢㗎？仲唔快啲翻去？對唔住啊，嚴少奶奶、宋少奶。唔關佢事㗎，係我自己一時情急，想上炷香俾祖先，所以唔記得咗規矩啊。不如我為少奶代勞啦。春芬啊，我哋走吧啦。呢啲男人既然咁多規矩，就由啲男人自己處理翻男人自己嘅嘢啦。你行。嚴少奶奶有封信俾你㗎。信？我今朝去城頭門邊等省城送嚟嘅書簿。遇到秦城馬佢又有封信俾你喎，我仲諗住晏啲送去你府上添。唔該。唔使。春芬啊，不如你翻去先啦。你記住2日留喺屋企，唔好出大街，知道嗎？哦。明鳳，自從你嫁到嚴家鋪之後，阿爹同娘親無時無刻都係咁掛住你。你大哥已經離開咗省城。所以，如果你喺嚴家真係俾人欺負嘅話，不如你翻嚟我哋身邊。至於我哋攞咗嚴家嘅聘禮，阿爹一定會想辦法還翻俾佢。無論你幾時想翻嚟，阿爹同娘親都一樣咁歡迎你。叔公啊，我哋咁做會唔係咁好啊？世民，你唔係啊嘛？你等到而家先想打退堂鼓？咁又唔係。你上一次同我講咧，話我假扮俾嚴家嗰啲人打傷，你就有辦法將阿宋東陽佢拉落馬噶嘛？而家越搞越大，搞到要拆祠堂咁大件事，我真係擔心以後愧對列祖列宗咋。你放心啦，到時你同我企出嚟係嘛？你大義凜然咁，不過咧你就唔好同嚴家追究，咁佢哋就一定打唔成嘅。
你知唔知啊？今次啊，一切都係為咗你呢，就快有機會可以坐上當家呢個位嘅。你話你一做咗當家，你個死鬼白嘢開心得嚟唔切咧，你點會怪你傻仔嚟嘅啫？咁又係啊！宋家歷代祖先有怪莫怪。如果世民真係做到當家嘅話，就算祠堂有咩損失，我都會承擔。到時最多起個間更加大嘅祠堂嚟供奉咁多位祖先，再向咁多位祖先賠罪。陳掌櫃，少奶，有客人嚟咗咩？係啊，宋家長何奶奶同老闆有事商談緊。其實我都唔想事事嚟煩住老闆，不過今次嘅爭執非比尋常，所以我諗住，如果老闆知道個中係有內情嘅，至少有機會了解下咁解啫。如果我內情即係老闆一手策劃煽動嘅，咁你再嚟問，你同向和尚借腮一樣，都係咁白費心機啫。賢少奶奶又唔使驚，我會咁諗。老闆尋晚雖然確實有為難過東升，喺呢件事上，我仲欠賢少奶奶一個人情。但事情發展到呢個地步，老闆自己亦成為磨心。試問佢係點會係成件事嘅始作俑者？睇嚟你對萬禧嘅信心，比其他人都仲要強好多。而家同舟共濟，我呢個冇本事嘅女人，唔依靠其他人嘅，仲可以點做？咁希望宋當家都只係因為佢唔好意思禮下於人，先勞煩到長房奶奶你，我就嚟走呢一趟啫。賢少奶奶客氣啦，就送到呢度啦，告辭，唔送啦。你哋都啱啊！你幫我出去問下陳掌櫃，同我準備好匹馬未？點啊？有嘢想同我講？剛嚟信嫂上門，有緊要事揾你啊！我以為我唔喺屋企，你唔會見過人添。佢講嘅嘢都係我依家煩緊嘅嘢，都係嗰啲説話啫，我應付得嚟㗎啦。嚟信嫂係咪招你聾㗎？你講乜嘢啊？自從上次你兩個傳出流言之後，你哋兩個關係好似越嚟越親密咁。我仲以為佢一定知道好多秘密，你先會私下接見佢啫。依家嚴宋兩族發生咁大件事，你喺呢個時候問我啲咁嘅嘢，你咪覺得我唔夠煩啊？我係你妻子，我只不過想問清楚啫，唔通咁都有錯？婦人之見荒謬，我依家唔得閒，出返去。嚴宋兩族本來就係唔同嘅人，但係喺100年前，兩個家族能夠歸於同一個宗廟，係緣，亦都係業。莫講話係兩種唔同姓嘅人，就算係同室父子，血脈相連，爭拗猜忌、益長相爭嘅事都大有人在。今次兩族相爭，唔理係咩名目，本來就係避唔過嘅。不過或者打一場仗都好，大家可以睇清楚流出嚟嗰啲血都係同一樣顏色嘅，咁大家先至會醒，先至會明白應該由邊一個人去做嚴家鋪嘅主人。老爺啊，如果有一個人佢可以幫萬禧過到呢一關，但呢個人最終都唔願意咁做，為嘅只係為昔日萬禧欠過佢，咁呢個人嘅所為，老爺你會原諒？或者可以咁樣講，如果我答你，我唔會原諒呢一個人，咁你估呢個人會唔會幫阿萬禧渡過呢一關？人做事本來就只需要為自己負責。萬
蘭希係咁樣，呢個人亦都係一樣，並唔在乎我呢個老人家講咗啲乜嘢。都咁夜啦，不如早啲休息吧啦。況且咁夜喺度練槍，只會嘈吵到人家啫。乜你以為今晚嚴家鋪上啲人仲會瞓得着？咁我喺度陪你啊！莫講話槍聲嘈吵，就算冇槍聲，我今晚好攰，我唔想聽任何説話。你自己翻去先。我真係分唔清，你想要嘅嘢真係聽唔到，你抑或是你根本唔願意聽其他人嘅說話，我更加分唔清，你到底係一個冷血麻木嘅卑鄙之徒，定還是係一個情深意重嘅大丈夫？你對天下人係真係好憎恨，你只係單單對我一個係咁討厭啊！我知道我講你好難過，但你又知唔知？此時此刻，我比你更加辛苦。我本來我可以置你生死於不顧，呢個係你嘅報應。係你對我繼明所做嗰陣時所應得嘅報應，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你聽唔聽到啊？煙花多璀璨，如情在風裏醞釀心。